雞血藤加埋呢幾味嘢嚟煲湯啊，你條腰即刻硬淨晒啊！你唔好唔信喎，睇完呢條視頻咧你就明噶啦。雞血藤大家都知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直接食嘅。今日我教你一個雞血藤嘅正確食法，等你行路都帶風啊，俾你成個人都會翻晒嚟。如果屋企嘅老人家手手腳腳咧扯住嘅，踎低起身咧又比較困難嘅，呢個湯一定要收藏好，多啲煲嚟飲。記得點翻個小紅心同埋大拇指，方便下次對住做嗰陣咧揾得翻呢條視頻嘅。首先準備一隻新鮮嘅豬手，凍水落鑊，加薑蔥、料酒、飛水，5分鐘之後咧就撈起身轉入砂煲，再加入雞血藤、海風藤、桂枝呢3味嘢。呢個咧係一個古籍記載嘅方啊，老祖宗稱之為雙藤湯，三者合用可以去麻通絡。再放2片薑啊，加水完全浸過豬手，冚蓋煲翻佢1個鐘啊，你就有得飲啦。1個禮拜煲翻1-2次，真係恢復元氣，成身都有力嘅。依家市面上雞血藤同埋海風藤咧比較難揾啦。如果大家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嘅，出去買又驚買錯，你可以點個頭像，下面咧有個商品櫥窗嘅，就有我同屋企人一直喺度飲緊嘅呢一款啦。入邊咧全部幫你搭配好晒噶啦，佢真材實料啦，每次我哋煲湯放喺細袋咧就可以啦。快啲拍翻去試一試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〜